英國的童話系列《山姆大王的葡萄園》，作者劉清彥，繪者簡廷燕。自從山姆大王搞完嗰場盛大嘅宴會之後，嚟自四方八面嘅賓客都想喺佢統治嘅森林度定居，成為佢嘅子民。而山姆大王都好歡迎佢哋，於是呢個森林變得更加熱鬧，亦都更有活力。山姆大王咁受子民愛戴，佢都好開心。不論新同舊嘅子民，佢都一視同仁，公平對待。佢唔單止樂意幫佢哋解決各種生活問題同困難，亦成日送唔同嘅禮物俾佢哋。山姆大王最中意喺佢嘅城堡度，用佢專用嘅望遠鏡睇住僕人將禮物送俾佢嘅子民，睇到子民面上嘅興奮表情，山姆大王就心滿意足。一個陽光燦爛嘅下午，山姆大王坐喺城堡嘅窗邊，用望遠鏡視察佢所統治嘅領土嘅時候，御前侍衛鴕鳥阿羅匆匆忙忙咁跑入嚟。啟稟大王，啱啱猴子園丁阿賴向我報告，佢話今年呢個葡萄園大豐收，啲葡萄都已經熟晒，必須即刻採摘，唔係好快就會熟到爛，或者俾太陽曬到乾晒啊！咁就叫佢快啲摘啦。但係咩啊？阿賴話今年葡萄嘅產量係往年嘅3倍，佢根本摘唔到咁多，而且咩啊？你可唔可以一次過講晒啊？你嘅御廚話上次宴會酒窖入面嘅葡萄酒都差唔多飲晒啦，必須盡快釀過啲新酒，如果唔係就冇酒招待賓客啦。好啊，咁聽日就將啲葡萄全部摘晒落嚟，交俾御廚釀酒啦。但係又點啊？快啲講啦！如果要喺聽日摘晒啲葡萄，可能需要揾一大班工人嚟幫手至得啊。咁我哋就快啲去揾工人啦。阿羅，快啲去預備我頂轎。大王，你應該唔會係想……冇錯，聽日我要親自落山去揾工人嚟葡萄園幫手。第二日一早，山姆大王就坐轎落山。佢哋嚟到森林市集嘅時候，嗰度已經聚滿咗攤販同埋好多買嘢嘅居民。佢哋一見到山姆大王頂轎，都好驚訝，全部停晒手腳，擘大眼呆咗咁望住山姆大王。佢哋估一定係發生咗啲咩重要大事，因為山姆大王絕對唔會輕易離開佢嘅城堡㗎。山姆大王駕到，大家注意，佢有重要嘅事要宣布。山姆大王喺轎度行出嚟，用低沉、厚實又高貴嘅聲音講：我今日嚟到你哋呢度，目的係要提供一份工作。只要你願意，今日都可以嚟我嘅葡萄園幫手採收葡萄。現場仍然靜到一粒聲都冇，所有居民都眼定定望住眼前呢一位莊嚴嘅國王。只要你願意嚟做嘢，我就會俾1個銀幣你哋做人工。大家都仲係冇出聲。喂，你，我親愛嘅犀牛，你願唔願意嚟我嘅葡萄園做嘢啊？我會俾1個銀幣你做人工喎。好啦，反正我今日都冇乜嘢做。好啊，咁仲有邊個要加入？大猩猩慢慢舉起手，野豬搖下搖下咁行到大猩猩後面，花豹都用快過閃電嘅速度跳過嚟。冇幾耐，山姆大王頂轎旁邊就排咗成條隊。工人出發去葡萄園之後，山姆大王轉身問阿羅：呢度夠人未啊？
你嘅葡萄園非常大，晏啲可能仲要再請多啲人幫手，咁至可以順利喺天黑之前將全部葡萄摘晒。好，就咁話。不如咁啦。既然已經落咗山，我就好好咁巡視一下成個森林，睇下有冇需要改善嘅地方。講完，山姆大王就坐返入轎度，開始巡視森林啦。山姆大王大約花咗3個鐘，至圍住森林行咗一圈。佢哋返到市集嘅時候，山姆大王好開心咁發現，又有唔少居民聚集咗過嚟。山姆大王就同佢哋講：邊個要嚟我嘅葡萄園做嘢啊？我會俾1個銀幣佢做人工。佢哋個個擘大眼望住山姆大王手上面閃閃發光嘅銀幣。好快，轎旁邊又排咗一條長隊啦。呢組新工人被帶去葡萄園之後，山姆大王嘅信差嚟到，佢靠近阿羅嘅耳邊，細細聲講咗幾句。啟稟大王，我啱啱收到由葡萄園傳嚟嘅消息，所有工人都好認真咁採收葡萄，但係今日可能都仲係冇辦法全部採收完啊！唉，睇嚟我哋需要揾更多工人。好啦，再圍住森林兜多個圈啦。於是山姆大王又兜咗森林一圈，等佢哋再次返嚟，又喺市集招募到更多願意幫手採收葡萄嘅動物。呢個招募工作就咁持續咗成日，直到太陽都要落山啦。國王至將最後一批工人送入葡萄園，希望天黑之前可以將所有葡萄採收晒。然後山姆大王同阿羅就靜靜等候葡萄園嘅消息。國王嘅信差終於匆匆忙忙咁趕嚟，佢又靠近阿羅嘅耳邊，細細聲講嘢。啟稟大王，所有葡萄都採收晒啦，一粒都冇剩。太好啦！冇幾耐，所有幫手採收工作嘅工人都嚟到山姆大王面前。國王向佢哋大聲宣告：我親愛嘅子民，你哋勤奮忠心嘅工作態度真係令人激賞。而家我就要履行對你哋嘅承諾。佢命令阿羅將酬勞俾佢哋，由最後一批入葡萄園嘅工人開始派，直到最早入園嘅工人。初時都好順利，嗰啲喺傍晚至入葡萄園做嘢嘅工人都好開心咁收咗阿羅俾嘅1個銀幣，作為佢哋短短幾個鐘工作嘅人工。但係輪到嗰啲一早就入葡萄園做嘢嘅工人嘅時候，個個都皺晒眉，因為佢哋工作嘅時間比其他動物長，一心諗住自己會得到更多人工。點知當佢哋都係收到1個銀幣嗰陣，就忍唔住抱怨起嚟。點解嗰啲懶惰嘅工人做得嗰幾個鐘，得到嘅人工同我哋一樣噶？我哋嘅人工應該比佢哋多住啱。咁樣實在太唔公平啦！唔公平？睇起嚟的確係唔公平。不過你哋接受呢份工嘅時候，唔係同意咗收1個銀幣啫咩？咁又係。咁我就冇呃你哋。而家拎你哋嘅銀幣翻屋企啦。我係國王，從來唔會對自己嘅子民失信。我同你哋嘅協議一定講得出，做得到。佢哋冇嘢好講，只可以嘟起個嘴，拖住疲倦嘅身體，慢慢行返屋企。當大家都離開之後，山姆大王同阿羅睇住啱啱採收返嚟嘅新鮮葡萄，忍唔住伸手，各自攞起一串嚟食。大王啊，呢啲葡萄真係香甜多汁啊，肯定可以釀出美味嘅葡萄酒。但係呢度實在太多啦，御廚根本用唔到咁多喎。
咁好啦，剩低用唔晒嘅就全部分俾我啲子民啦。好係好，但係數量實在太多啦，城堡冇咁多人手可以幫手送貨喎。既然冇辦法將啲葡萄送去俾我嘅子民，咁就搵晒我啲子民嚟享用呢啲葡萄啦。咩話？再搞多次宴會啦！冇錯，為全森林嘅子民搞一場盛大嘅葡萄宴會。你又嚟啦！阿羅一聽到宴會兩個字就打晒冷震。上次為山姆大王搞嗰場宴會有幾忙幾辛苦，佢仲記得好清楚。我哋可以盡情食葡萄，飲葡萄汁，請御廚整葡萄啫喱、葡萄慕斯蛋糕、葡萄派，仲有，絕對唔可以漏咗葡萄雪糕。唉，睇嚟又要再嚟一次啦。走，快啲翻去城堡，快啲！我哋仲有好多嘢要準備噶，宴會廳要盡快佈置好，仲要請信差去送邀請卡。阿羅，你係咪好興奮呢？山姆大王的確好興奮。喺夕陽嘅餘暉中，山姆大王頂轎慢慢向城堡前進，而呢一場別出心裁嘅葡萄派對，亦將會喺聽晚隆重登場。